星火燎原。本節目只代表節目主持人及個別參與人士之個人意見。不如聽聽戰友今個禮拜即係要攻陷邊一個地方啦。上次就係呢個荃灣啦，咁今次咧，今次係邊度咧？今次係大圍嘅，其實我哋想講係大圍嗱，我真係淨係識金絲嘅啫。基本上大圍我唔熟添嘅，因為我係乳鴿嘅啫。就繼續，因為成日啲 friend 話上車就去咗金絲上車。即係大圍對我係咩啊？係啊，我直情係搭馬鐵嗰陣時上車嘅啫。哦，上車。OK， 咁點解大圍咧？係啦，多上車盤嘅大圍其實都多上車盤。個 range 係大概幾多度啊？好耐之前就百幾萬啦。係而家使唔使250嗰啲咧？其實而家都要250噶啦，即係267到嘅。其實就算係金絲花園，我哋其實都想揾好多上車盤嘅。咁原來咧，我哋發現即係我哋成個大圍睇晒啦，你見到嗱，又有地圖啦。大圍入邊咧，即係如果係私人屋苑咧，其實唔係好多嘅啫。咁就你見到啦，即係最近大圍站咧就有金禧花園啦。咁咧有金輝花園。補充先嗱，呢個地圖我哋將會擺上 SMB.HK 嘅，大家唔使驚，大家可以同時而家即刻 click 落 SMB.HK 睇，撈一撈呢個地圖先。咁啊，我哋知道 friend 你講邊個盤噶啦，我開始啦，開始。好啦，咁啊講，其實就係金禧花園啦、金輝花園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嗱最出名而家成日即係賣廣告嘅名城，但係呢個咧就唔係上車盤嚟嘅。咁啊，仲有另外咧就係呢個唔係上車盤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想講下呢個租金，因為咧佢嗰個買賣價咧就我覺得唔係好值得嘅，但係租係非常之好。因為點解咧？17,000、18,000蚊已經900幾尺噶啦，係啊，就非常之好嘅。即係如果租嘅話，抵租啊，抵租超抵租。唔係咁頭先你講個金輝啊、金禧嗰啲，全部都係火車站隔離噶啦，呢個就係啦，行都行到去噶啦，好近噶，好近嘅。其實行我諗2分鐘乜都行得到。即係如果你係望到嘅，即係港島翻工，我一個火車落到紅磡轉巴士得噶啦。係冇錯，其實就方便嘅。咁但係而家咧，其實金禧同金輝咧，你可以睇下個成交咧，都已經去到咧7000蚊一尺噶啦。哇！係啊，即係其實所以我先話係俾啲政策拖高晒嗰個，推高晒。係幾多度咧？政策前其實你見到咧6100都有噶啦。Okay, 你睇下其實真係爭好遠，所以點解特登大咧？即係一個 QE3 之後就已經由6100講一講啫，只係都未真係現實地出現。一個月就真係一個月入邊，係啊，真係一個月入邊。一個月入邊啊，6000幾就突然間冇晒6000幾，變咗7000幾啦。係啦。OK，咁如果係租金回報幾多 percent 啊？金禧啊，你頭先就租底嗰個買啊，佢都租到11,2蚊。而家租到11,000蚊嘅。即係11,000蚊，咁即係等於係幾多厘啊？大概3厘度啦。3厘度，因為佢而家賣緊咧就300，即係340。咁即係如果係，即係我最中意就係每一個資產類別就揾啲最唔抵買同埋最抵買啦。係，即係例如話你講呢一個嘅科技股，係最唔抵買咁，梗係啲 Nokia 嗰啲啦。而家仲叫科技股咩？叫工業咯。OK， 即係最抵買咪 Apple 咯，我覺得係升啊嘛。咁而家個問題就係呢度啦，即係頭先你講呢一個金輝同金禧啦，即係如果你係話以佢嘅賣價嚟講，租就好抵啊。咁即係租金回報低啦。係啊。咁你係咪會覺得呢兩個盤其實如果我係要買嚟投資嘅話，呢兩個盤就應該最唔應該掂噶啦？其實我唔會選擇咯，係啊，最唔選擇一定係名城先啦，係啦，新樓啦，當然啦，即係呢一個佢都唔知2厘都唔知有冇。咁好啦，有咩盤你覺得係 OK 可以買咧？如果成個大圍，我會覺得金絲花園仲可以算係上車盤，都係金絲啊，係啊，都係金絲。咁多年嚟都係金，點解金絲會永遠都落後？由呢一個而家呢一刻最緊貼市況嘅 Fanny，到呢個已經完全唔再睇嘅火燎心，都淨係識金絲嘅時候，點解金絲咁名牌咧？係咯，因為金絲係華茂樓嚟嘅，咁啊佢一路以嚟咧，華茂嚟都已經有個有個 discount 喺度嘅，因為我哋已經冇咗華茂嘅廣告喺度。而家剩翻咩？咁啊相對嚟講又平啲嘅，你知華茂樓就，因為我早2年咧都同班朋友去嗰度買過嘅咁樣，咁咧就相對佢一直以嚟都平，我哋買嗰陣時係咪要行好遠嘅咧？
嗱，我行就10分鐘到啦，係就喺火車站咁一不路過你係嗰啲一條年年都參加渣打馬拉松嘅人，即係唔係奧運競步嗰啲冇錯啦。跨欄咁如果你睇落去都女孩子可能要所以行15應該用分鐘嘅。我講，應該15分鐘左係右啦。係如果真係行嘅話，你由2期啊定係1期先？ 2期我買嗰陣時係2期，係啊，即係即係其實再遠少少嘅應該。哦1期反而再遠少少。佢有另外一條路嘅，係啊，有另外一2條期就一條大直路 OK 經過個行人天橋道。 OK，咁好啦，金絲呢個盤啦，嗱，火炬森咁多年前點解會即係嗰個係純粹平嘅啫？你覺得？係嗰個 friend 就係佢話即係想同女朋友搬出嚟住，係住邊度都冇所謂，跟住咁啊揀咗大圍，跟住就最緊要係可以見到我哋嘅愛巢，係啊，但係都賣咗，冇散啊嘛。冇散， OK，咁先慘啊！哎呀，咁住邊咧，大佬？咁佢就嗰陣時揾咗話100零萬，跟住咁講完一大輪嗰個，咁你做到按揭咪借咯，咁就買咗，跟住然之後升咗一輪，咁就放咗啦。哦，我2年前同啲朋友買一陣都係100零萬咯，咁嗰陣時大概2800-9蚊尺咯，咁啊到3000頭咁啊，嗰陣時都買咗斬，而家大概幾錢尺咧？都接近5000 4700、4800，有啲去到5000幾添。 5000、5300而家都有5000做幾過。添。哇！係啊，咁啊特登編出嚟俾大家睇。除咗平呢個之外，又補充先。咁啊，Fanny 講緊嗰個 print 出嚟嗰張紙，我亦都會擺埋上 S。而家即刻上 S B 單車會見到噶啦。OK，不過咁樣，佢嗰度嘅尺數咧就其實唔係好實用嘅，係因為呢個係傳統啊，即係其實個尺呢個發展商嘅傳統唔係啊。呢個係發展商嘅 style。 style 係冇錯，係啦。咁啊個窗台都幾大，咁我哋入去裝修嘅時候，通常都會用埋個窗台，四四方方，雖然好大，但係四四方方好用。咁我通常就會整窗台床，即係攬咗半張床上個窗台嗰度，咁樣就好，有冇幾好用，即係係好瞓唔，OK 嘅。係咁有冇窗台唔係四四方方？你講到好似即係啊，即係窗台係四四方方噶嘛？有啲唔係㗎，有啲38角㗎，係咩例如咧有咩斜角㗎，金禧花園哦，即係頭先你反而話跑得最先嘅大圍盤金禧就唔係係啦，四四方方啦佢就唔係，佢係梯形嘅。梯形啊。係啊，當時呢個 architect 係咪嗰個巴塞隆拿嗰個咩 Frank Gehry 做嘅咧？啊，嗰啲全部都係又唔菠蘿規則啊，蓋咁喎。層樓嘅個 floor plan 都唔其實我都唔係好明點解要梯形嘅，不過入到去睇就覺得真係唔係咁好用。啊，所以更加即係呢一個情況就令到就算實用率低，都金絲都用到好過金禧啦。都用到。係啦，同埋佢即係你望下咧，其實金絲咧係真係冇走廊位嘅，哦，係啦，啲牆又可以駁得嘅。咁 rental yield 有幾高係咯，咧？個回高啊，報幾大今。次高啊，租金回報而家租到成萬蚊。我嗰陣時咧，10年咧就7000幾蚊，而家就聽講去到1萬蚊嘅，即係同類型嘅單位要1萬蚊啊！你咁但咁幾係大先？咁你有4厘幾啊？因為你1萬講緊嗱，你而家淨係見到個積咧417尺、452尺、427尺，你話最大嘅幾多啊嗰啲去？到我嗰陣時講嗰個就522咯，咁 OK 嗰啲就去到1萬蚊咯。咁如果而家賣咧200啊，即係你係570呢個啦，應該係哦， 522尺，咁啊應該270、280到應該都有機會買到嘅。係啊，咁你變咗有成4厘幾嘅都。咁好啦，嗱，而家就金絲都仲係最抵，嗯，金禧同埋呢一個嘅金輝就唔好買，即領係呢先咗啦係啦，同埋佢附近有一宅居屋嘅，係啦，咁我冇我博咧，想講居屋啊，其實貴貴咯我覺得係。因為哇佢佢隔離嗰個有冇啲居屋而家係平嘅？哇，唔係。有冇啲樓係喂平睇過嗰個經紀帶我抵買，睇過，都係講抵買，有冇嚇鬼死！先？唔係先講咗個唔抵嘅先。係？OK，嗰個經紀帶我睇過，唔知你有冇睇啊？有梗有啦附加附加我都係想講附加480尺賣300幾萬，哇！居屋嚟，我哋買到成6000幾、嗱6000真係尾嘅， 7000，成交咗個噶啦賣。點係咩咧？即係近咯。近佢真係望住個火車站喎，一打開個窗，咦火車喎咁樣。係就啊，係咁樣因為我之前咧就，因為我見到咧，富家花園咧好靚噶，係即係個 location 啊，location 好靚，我就話，咦，點解 location 咁靚嘅？佢話，誒，個 agent 就同我講，居屋嚟嘅喎，啊，咁唔緊要啦，居屋咁靚 location，係幾錢先？咁係吓，360萬，咁冇咗我問佢地價未㗎呢個？補咗噶啦，補冇錯噶啦，咁佢話幾大話？ 480尺，480。係啊，我嗰個就542。542尺，我即係就481咋，330。係啊，咁佢圍到尺價6600喎，咁我心諗唔係嘛？市區價咯。市區樓嘅價嚟喎，仲要居屋喎。跟住個經紀話：喂，好方便㗎，2個站就出到市區。跟住你2個站出到市區，咁但係人哋係市區，係啊，咁你呢都要裝落去啊，大佬。不過又唔好笑啊！即係我深水埗啦，係龍蛇混雜啦，好似我呢咁嘅人住喺度啦，係咪？我講俾大家知啊，
嗰度啲居屋都7000幾8000添啊，唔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真係㗎，黐咗線咯，不如調返轉啦要封晒盤喎，搵啲死場嘅 office 或者死場嘅鋪頭剝碎佢，跟住租啦自己。你同林鄭傾下你講活化死場計劃。我教你點樣同林鄭講數啊！係你就咁同佢講咧，就唔一定 ban 你嘅，係因為費事俾人講話官商勾結，因為你已經係傷噶啦嘛，係咪？咁應該點做就租佢出去先，係跟住租咗出去大約1-2個月之後咧，嗰啲人搬晒入去啦，甚至啲人可能抌啲錢落去又裝修下咁咧，先至報警，跟住打俾蘋果，係啦，跟住口警啦，係啦，劈爆咗之後，啲人就會話啦。咁啊，當然首先就打你先啦。係，第二步就係咁呢班居民點啊？咁呢班居民點嗰陣時，咪就可以轉 land use 咯。好 OK，咁居屋就喺大圍區就 no 噶啦，係咪？佢仲有幾個嘅，仲有㗎，你拔得下唔係但你寧願住嗰個居屋啊，買嗰個居屋啊，定係你寧願買金絲先？我咁梗係買金絲啦。我其實會買金絲。點解咧？佢仲平過呢個居屋喎。係啊，就真係仲平過居屋噶嘛。咁佢其實轉手，其實我覺得快啦。同埋你睇翻，即係如果你除翻開，我覺得其實係抵啲咯。即係每個月月供，咁我又係你唔係淨係計，你一定係要坐火車或者坐地鐵噶嘛。咁你可以坐巴士噶嘛。佢其實周圍嘅交通都好方便噶嘛。金絲係啊，金絲。Okay. 即係你唔係淨係計搭火車噶嘛，搭火車就要行15分鐘啫，但係你可以搭其他巴士。咁如果你係話相比大市嘅，相比成個全香港嘅樓市嘅，本身大圍值唔值得買咧？我覺得唔值得。OK，係啊，因為大圍其實而家個尺價嗱，即係咁講，而家呢個 moment 應該講係呢個 moment 唔值得，因為佢已經升突咗咯。即係我會覺得佢而家仲要貴過市區樓，即係譬如可能我佐敦啊，甚至乎可能銅鑼灣啊、灣仔啊、西環啊，可能佢仲要貴過晒。咁我見到佢放盤，譬如348萬、350萬嘅，你講緊400幾尺，但係其實我喺西環都揾到啊！我使乜要搭車出港島啫？係嘛？啊！最西環講俾大家知道，啲紅 van 朝頭早係可以以我諗90秒之內咧。只要開車嗰下就去到中環噶啦，90秒。其實真係，係啊，因為小弟都住喺西環嘅，不過我係直頭行咗中環嘅，都係3個字。哦，用2蚊搭電車都仲可以。不過紅 van 真係噶，不過一定紅 van 喎。OK，因為香港紅 van 係法拉利噶嘛。仲有我見到有個盤好正喎，之前譬如當360萬啦，咁有一個盤喺西環，即係中聯辦附近啦，即係直情中聯辦附近嗰個盤好靚。嗰啲人比較熱鬧，比較熱鬧，係啊，正啊！咁仲要望晒海景，係對正個海，都係360萬 ，still 都係咩啫嘛，300幾尺啫嘛。咁我自己諗，如果我係一個正常人啊，咁點解要搭車出去咧？點解唔直接住喺港島咧？即係如果啲唔正常嘅人，例如要喺大學翻工嘅，係啦，就可以諗啦，係咯，嗰啲冇計啦。OK，咁好啦，咁啊，即係嗱，頭先即係投資係咯 Fanny 就講話大圍就中中啦，係咪先 ？Overall 啊，即係嗰個板塊裏邊就可能係金絲最好，係。不過咧個板塊本身都係問問地，即係呢唔值啦，係咪？咁 Anthony 你點睇先？係啊，完全同意啊，因為我睇完嗰個盤咧就話，喂，咦？大哥，即係經紀大哥，我西環嗰啲樓都係賣緊呢價，都係咁大咁樣，咁一模一樣，即係就係做緊呢啲價，咁我點解唔住喺港島咧？咁樣，咁所以就即係有比較之下，你就會覺得唔得，即係新界樓賣市區價。咁頭先阿 Fanny 就講咗其他地區啊，咁 Anthony 冇得其他邊啲其他地區比大圍而家抵買咧？定應該下個禮拜再帶翻嚟咧？梗係講完先，下個禮拜。OK，好啊。咁樣情況，我就覺得南九龍啦，南九龍即係佐敦。星火燎原，